開始等待，節愛未變，也要有成咩小題大做，好大壓力啊！明承諾過，我淨係覺得我唔開心，我覺得你唔重視我。你要學識 compromise 先得噶嘛，婚姻就係 compromise 啫嘛。你知唔知我上次同你做完，我偷偷咁樣喊。你知唔知我已經唔想同你做愛啦？我唔要離婚。情侶已經不再同情過，也應履待。立浮並抱於死，不如搞埋手續啦，都分開3年啦。到現在，如能忘記愛非所愛，我也放你於眼內。浪默默大於心死，人為何會健在？長期習慣。可能我真係唔係好適合結婚。可能佢真係唔係好適合我。最好那日，若紀念在，便記着我。